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懶喺梳化。今日呢條片比較特別，唔係影評，唔係介紹歌曲歌手，而係想同大家分享我喺屋企嘅親身靈異經歷。事先聲明，我唔係一個好敏感嘅人，我喺呢一度分享唔係想嚇大家，而係想記錄一下，希望第時老人痴呆嘅時候可以聽翻，同人分享翻呢啲經歷。呢啲經歷係100%嘅親身經歷，絕無改編。如果你準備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先講下一啲輕騎嘅事。我屋企嘅格局係咁樣嘅，有時我都會自己一個喺屋企。當我沖涼嘅時候，我會聽到廚房嗰邊會有一啲台凳凳移動嘅聲，遠到近，再近到遠。其實我都唔係好理佢。有時我喺客廳度做功課，都會聽到廚房嗰度會有啲杯碟碟碰撞嗰啲聲，但係全間屋得我一個啫。不過我都唔係當係一回事，咪當係風吹喐咗啲杯咯。雖然我都知道啲風吹唔喐一個杯，當係啲樓宇現象咁，好似彈波子嗰啲聲咁呢。大家明唔明啊？呢件事發生喺小學嗰陣，因為屋企好窮，窮到買唔起全新嘅家私，所以我阿媽會喺唔知咩窿路度揾到啲二手家私。當時我同我家姐一齊瞓喺張二手碌架床上面，而間房嘅格局就係咁樣嘅。當時嘅衣櫃都係二手嘅，咁女仔多衫就好自然噶啦。咁我家姐就被分配喺收納量更多嘅上格櫃。最衰佢又唔執衫，搞到啲衫突晒出嚟，櫃門又閂唔埋。每到夜晚熄燈瞓覺嘅時候，都有個人影，個人影睇落係一個男人踎住喺度，側身咁望出嚟，係見到有眼嘅，同埋有時會見到個嘴擘開咗咁。每晚都固定位置、固定身形、固定身影，不過都係影嚟嘅啫。嗰陣時嘅我又近視，又細個，根本上唔會諗到靈異嗰一方面。初初以為係啲衫搞到咁樣，淨係心入面喺度諗我家姐幾時執衫啊。都試過投訴成功嘅，嗰一晚嘅衣櫃的確係閂埋咗門，但係第二日呢，道門又開返。我家姐呢都係冇理到 keep 住咁亂，淨係大時大節啊、新年啊嗰啲時間先會執下個衣櫃嘅。雖然都習慣咗有個好似男人嘅人影踎住喺度望住我哋咁，但係其實都有啲不安噶。我都有試過戴住眼鏡望住個衣櫃，但係個人影依然喺度，仲因為清晰咗而覺得更加驚。不過都冇辦法啦，嗰時我又未有經濟能力可以買得起一個新嘅衣櫃。大翻少少，屋企嘅環境都改善咗，可以將啲二手嘅家私換翻做全新。有一日同屋企人講翻呢一件事，原來我家姐都見到呢一個男人。佢同我講，原來佢每一晚都會努力將啲衫塞翻入去，盡量閂翻埋道門，就係唔知點解臨瞓嘅時候道門又開翻，又見到個影。唔通呢一個都印證咗點解唔好用二手嘢嘅教訓？有一次得我同我細佬兩個人喺屋企，我哋都各自喺房度做功課。我係開住道房門，而我細佬就係閂埋道門。間屋係非常之靜嘅。突然之間，我聽到有人敲屋企道門，各各各，仲要好細聲。點解我咁肯定係敲我哋道門？因為我企喺廳度望住屋企道門，啲聲的確喺嗰度傳出嚟。我一路望，佢就一路敲。當我行到大門嘅時候，敲門聲就唔見咗，冇再敲門。咁我都冇理到，我就翻入房度做 assignment。我翻埋位一陣，又聽到敲門聲，咁我又行去大門嘅位置，啲聲又消失咗。同樣嘅狀況發生咗幾次，我開始覺得唔耐煩，我就睇下邊一個僆仔玩門。咁我就企喺門口度，諗住一有敲門聲，我就喺貓眼度睇出去。點知我企幾耐都冇敲門聲。正當我轉身行翻入房嘅時候，又聽到敲門聲，心諗條友捉時間係咪捉得咁準啊？今次有啲唔同，佢 keep 住咁敲，我就諗住喺貓眼度望出去。喺我靠近貓眼嘅時候，突然之間諗起鬼片嘅情節。通常鬼片呢啲時候出面都係冇人嘅，我心諗冇咁巧啩。雖然有啲驚，但係都確定下係咪啲人玩我哋。咁我就膽粗粗望下啦。頂，真係冇人，但係道門都 keep 住敲緊。咁我就擔心佢係咪想敲門入嚟，所以雖然好驚，但我都當聽唔到。喺我驚緊嘅時候，細佬戴住耳機出房門。
我就諗佢應該聽唔到嘅，佢戴住耳機。點知佢走咗去開門，我都嗌唔切佢，佢就同我講，係咪有人敲門啊？我話敲咗好耐啦，但係因為貓眼睇唔到有人，所以我冇開門。而我細佬開咗門之後，就冇再聽到有敲門聲。喺嗰個時候，我淨係祈求屋企嘅觀音可以保佑下我哋。由於買咗張新嘅碌架床，我就瞓上格，家姐就瞓下格床。有一次我家姐去咗旅行，咁我懶得爬上格床瞓，貪方便就隨手拎咗我個枕頭，偷偷地去佢張床瞓。可能因為佢張床放咗啲香薰啦，第一晚超好瞓，去到第二晚瞓下突然之間扎醒咗，唔知邊度嚟嘅警惕性。平時我都會擘大眼嘅，今晚我就覺得應該合埋眼，同埋唔知點解突然覺得好驚，我就同自己講好快瞓得返嘅啫。氹緊自己嘅時候，突然聽到有個男人用氣聲咁講：喂，望下我啦！把聲唔係喺床外面，而係面對面嘅位置，咁就梗係好驚啦。但係同自己講可能未瞓醒啫。個男人不斷重複：喂，望下我啦！快啲望下我啦！喂，快啲望下我啦！呢個時候我已經驚到瞓唔返，我用力眯埋對眼，但係又好好奇係咪幻聽，於是我輕輕咁樣開咗少少眼嘅一條罅仔，見到一個白色半透明嘅阿叔，但係得返個頭。我都好肯定唔係睡眠癱瘓症，因為我可以轉身可以喐嘅。我見到佢之後更加驚，就用塊被冚住自己個頭。雖然冇乜用，但係呢個係我唯一可以用嚟保護自己嘅嘢。之後我就好快瞓着咗，直到我家姐返嚟為止，我都冇再瞓喺佢張床度。過咗好多年之後，我同家姐講返呢件事，原來佢都有見過呢一個阿叔幾次，同樣都係叫我家姐快啲望住佢。喺阿叔頭呢件事之後，大概1至2年，呢個時候我仲未同家姐講見到阿叔頭。我家姐唔知邊個朋友介紹佢揾一個師傅，呢個師傅教我家姐嘅嘢好古怪，就係每晚12點對住窗口雙手合十念經文。當然佢唔俾我哋知念咩經文啦，同埋佢喺張床加裝咗塊簾，完全係一個私人空間。如是者佢就念咗幾個月。信奉觀音嘅阿媽覺得好古怪，呢啲心經裝香嘢當然係朝頭早先做啦，冇理由半夜12點做埋啲咁嘅嘢。我同媽媽都有勸佢唔好再做，但佢都好堅持。有一次佢又去咗旅行，雖然上次嗰件事令到我好驚，但係我真係好懶，我又偷偷地去佢張床瞓。今次我醒咗，調翻轉個方向瞓。嗰晚有啲凍，我拉埋個簾，冇開風扇咁瞓。我間房係冇窗嘅，又係瞓下扎醒咗。瞓醒嗰陣，我側身面向牆，唔知係咪瞓得有啲耐，膊頭有啲攰，就諗住打翻平瞓。轉身嗰下，我見到有2個阿叔企喺床邊，一個着住黑色恤衫，另一個着住藍白格仔恤衫。佢撥開咗少少塊簾，我好驚。呢半秒有好多問題，點解呢2個男人會企喺張床隔籬？點解聽唔到有人開門？媽媽係咪都聽唔到有人開門？呢2個邊個嚟？係咪要報警啊？我哋3個對望咗幾秒，格仔恤衫阿叔就話唔係佢，唔係佢，就放低咗塊簾。2個人行咗出房門，塊簾真係微微咁樣喐動，我真係呆咗，有更多嘅問題出嚟。乜嘢唔係佢啊？佢哋想揾邊個啊？佢哋出咗屋企未啊？點解又冇聲嘅？我真係好驚嘅，除咗係靈異嘢，亦都係因為有2個陌生男人入咗嚟，而冇人知嗰種不安。當刻我唔肯定佢哋係咪真人，我等咗好耐都聽唔到任何聲，連腳步聲都冇。慢慢我又瞓返，隔咗咁多年諗返呢件事，好彩嗰2隻唔係真係人，如果真係人就仲恐怖。自從呢2件事之後，即使我家姐唔返嚟瞓，我都冇再瞓過佢張床。究竟嗰2個人係人係鬼？佢哋係咪揾我家姐？關唔關我家姐半夜念經嗰件事？後來我搬走咗之後，先唔知發生咩事。不過就唔喺度同大家講啦。今日就講住咁多俾大家聽先。我仲有喺工作場所、旅行住酒店同埋搬咗新屋嘅靈異事件，將來如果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。你有冇曾經喺屋企遇過一啲解釋唔到嘅事件？留言分享下。如果鍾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 啦。